正啦！我哋又食煙粉煙麵，呢個多古仔講啊！我睇住阿師傅煮啊，要撈啊！咁佢真係落咗好少配料。佢問我哋食唔食辣，我就唔好啦。我哋嚟到千佛塔就係呢度嘅，因為呢度係真係睇見佢塔身有好多佛像㗎。咁當然啦，我哋係只能嚟到平台呢度咯。千佛寶塔係啊，嗰度寫住呢度啊嚇。先頭咪話嗰件因為堅嘢咧，佢裏邊後邊有冇寫複製品3個字㗎？呢個係秦漢啊，秦漢時期嘅陶罐嚟嘅，不過送上嚟嘅就係客家鹽焗雞，勁喎！個碟都好有特色㗎，係嘛？好正！好正！早晨，而家8點10分。一覺瞓到8點鐘，超正。咁啊，如果有睇琴日嘅影片嘅觀眾就知道啦。我哋而家住呢一區咧，呢個酒店咧，其實係新城區嚟嘅，就唔似係老城區。琴晚我哋食嘢嗰度嗰啲咁多舊屋，邊嗰啲路咧係全部都係新嘅。咁啊，仲有好多新樓啦。咁啊，聰明嘅觀眾嚟到呢度應該就知道又要講樓價啦。咁仲有呢邊都有，不過呢邊係起緊㗎。而家8點鐘，好多人啊趕住返工啊，但係下邊條路咧都唔塞車，遠咗啲睇唔到，因為我哋今日住17樓。喺我哋隔離呢度有一個叫梅州中進中心嘅二手，哇都唔平喎，使到100幾啊！嗱，呢個仲勁添，佢直頭寫住成功人士住宅標的，即係靚嘢啦啊！哇！真係靚啊，228平啊，即係2000幾尺咯。哇！咁啊平啲都有嘅，都要90幾啊。咁呢啲唔使講，一定係有電梯啊嚇。啲雖然賣二手嘅，但係其實咧都同全新冇乜分別。幾多錢啊？嗰個價錢係100幾個咯。唔係7000幾蚊一方？7000。6000幾有啲，咪同佛山嗰啲二手樓咁咯。隔離咧，我哋住緊呢度啊，叫做呢個叫街都方圓時光，其實就係我哋住緊。哇！嗰啲公寓平啊，19萬啊。譬如呢個啊，就喺東匯城隔離嘅啫。咪就係我哋而家。就係我哋而家住呢度啦。譬如話，我哋而家呢間房其實同呢個差唔多啊嚇，28平方，即係19萬。咁咯，咁啊全部都係19萬，有啲貴啲，大啲嘅26萬。咁如果你係投資咁，公寓咯，酒店咯，怪唔得樓下咁鬼多人咧。100零萬買唔起又唔使話要住宅嗰個大間。住嗰啲夠曬。咁再嚟江南中進旁，即係先頭我話成功人士嘅旁邊，我都唔貴喎。呢個5400蚊啫喎，嚇。2020年嘅樓，喂呢個性價比高啊！你話夠唔夠先頭嗰個200幾萬成功人士好？梗係唔夠啊！嗱，佢啊硬裝啊，應該叫做已經搞掂，你就係拉啲梳化啊、雪櫃啊入去咁就得㗎啦。但係好似冇乜窗喎呢個，不過50幾萬，咁你又想點咧？咁有啲貴啲嘅100幾啦，嗱呢個就望晒個景啊，可能嗰個先頭冇窗啊，望唔到景啊，基本上就係咁。哇！仲有個咁大嘅陽台，唔似我哋呢度望出去嘅，會唔會就係隔離嗰棟咧？應該唔係啊，隔離嗰棟係仲係起緊嘅，應該未起好嘅。咁啊後邊仲有一片一片好多次新。即係未係最新嘅樓啦，咁啊，甚至乎呢邊都有，因為今日天氣好靚啊，可以望得好遠啊，連後邊嗰啲山都睇到咯。今日天氣咧，而家得7度咋，好舒服。係啊，又唔覺得話好凍，都唔係啊，啲風吹埋嚟，又或者有陽光，最主要啊，7度嘅而家得。點解我唔覺得凍嘅咧？係咯，不過晏啲會暖翻，得有24度。呢個叫梅江區，睇唔到添，梅江區嚇。所以咧，梅州咧係位於廣東省嘅東北部，佢又唔係算粵北，又唔算粵東。其實
某程度，我覺得應該係算粵東地區啊，大家覺得咧。咁但係咧呢個唔重要，重要咧係客家文化嘅發源地嚟嘅嚇，發祥地。咁咧呢度咧總共面積啊有2400平方公里，有19個鎮。咁啊逐個數我就唔數啦。譬如啊，琴日去過嘅五華縣啦嚇，興寧係咁咧喺呢一度喺梅縣呢度啊，常住人口。戶籍人口係61萬，常住人口仲少55萬，講明乜嘢咧？啲人走咗，出咗去外邊做工，係嘛？即係出去做打工嘅人會比較多。係啦。咁我哋從呢個嚟分析啦嚇。譬如廣州咁，你調翻轉嘅，佢一定係常住人口多過戶籍人口嘅，或者深圳咁，深圳更加啦，係咪？外勞出去外邊做工嘅會比較多。咁啊，但係咧，佢哋時時刻刻都記住自己係一家人，因為琴日我哋行過嗰度見到好多，因為佢哋同潮汕唔同，潮汕人咧就叫自己人，即係我哋成日講嘅架幾冷啦嚇。我哋兩個係老鄉自己人嚇，但係呢度咧係會講得更多係一家人。咁當然啦，都係用家嚟維係，即係我哋中國人最緊要嘅家係嘛。但係表述唔同，呢邊係講一家人，潮汕就自己人係。略有唔同，但係結構係一樣嘅。咁呢度最初咩嘅碌柚啦，我哋琴晚都買咗2個，睇下等陣去到服務區有冇機會試下啦嚇。咁茶葉啊、水稻啊都幾靚。原來咧啲米幾靚噶，五華嗰啲米係好靚噶。我哋琴日食飯嗰陣見到啊，我印象中好似唔係好出名嘅五華嗰啲米，食起身又幾好喎。咁佢都係嗰啲桶飯啫，你食得幾多唔夠食再攞都有咁，又幾好喎咁。包括琴晚我哋食嘢都係啦，好多客家人咧都係出到外邊做工。咁其實咧同台山同潮汕其實都係同一個路徑嘅，主要係去邊咧？第一個就係去馬來西亞，馬來西亞係好多客家人嘅。咁主要咧就去邊啊？沙巴係啦。咁啊，客家人佔當地華人嘅比例，沙巴州啊佔咗80%，而且主要係以梅縣即係呢度啦嚇，同埋惠陽嘅客家後裔為主㗎。咁啊，仲有霹靂州啦、吉隆坡啦，都係會有嘅。咁啊，印尼啊，各方面都唔少㗎啦。咁啊，仲有啊，新加坡都係啊，新加坡個客家人咧佔咗華人15%嘅，都係。咁但係主要咧就譬如李光耀咁就嚟自大埔啦嚇，都係梅縣下邊一個。就係梅縣落邊。係一個市咯。咁啊，當然仲有泰國啦嚇，琴日都講過，他信就係應該係大埔人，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啊，去到外邊咧，美國咁啊，美國亦都有，其實咧一樣係會有客家人去到嗰邊。譬如話舊金山嗰邊採礦啊，有一樣係有移民嘅。洛杉磯啊、紐約啊都係會有嘅。但係咧，洛杉磯同紐約咧可能係會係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開始移民過去嘅咁咯。咁啊，加拿大啊、秘魯、巴西啊，肯定都會有㗎啦。有得華人嘅地方就咁咯。咁啊，包括啊，甚至澳洲啊、悉尼、墨爾本嗰度都有嘅。以前咧就主要係採礦，即係金礦啊嘅後代，係啊。而家就技術移民比較多咯。都係客家人啊，客添啊。咁同埋咧，客家人咧，佢哋啲普通話係叻過我哋廣府好多。我哋普通話叻過好盡啊，好盡㗎。係啊，我哋有時間分唔到，包括琴日食飯嗰個老闆娘，最尾埋單先知，我以為佢係外省人嚟㗎。但係佢哋其實係客家人嚟嘅。其實佢哋比我哋犀利啊！佢哋又識得講客家話，又識廣府話。係。我哋就係識講自己個話。係。潮州人又係廣府客家話，幾種語言佢哋識。好啦，落去食早餐，呢啲係包嚟嘅，唔結啦嚇，啱睇過。川味火鍋包係粥嚟嘅，酥皮燒餅，都佢會寫埋嘅喎嚇，仲有煎雞蛋。雲吞一雲吞啊！係啦，我哋又食煙粉煙麵，呢個多古仔講啊！我睇住係師傅煮啊，要撈勻。咁佢真係落咗好少配料。佢問我哋食唔食辣，我就唔好啦，食但係唔會朝頭早食。咁佢係落咗啲豬油啦，落咗啲豉油啦、花生碎啦。同埋葱就係咁啦。呢個咧就老婆嘅粉煙粉啊，
咁佢啲粉係似河源米粉嗰種嘅，佢仲有一盤水果古仔先。先頭咧，老婆咧就話要個雲吞麵，跟住廚師哥哥咧就教佢啦，就唔算教，其實講笑啫。佢話：唉，你廣州人，佢睇得出我哋廣州人。佢話：你嚟到呢度仲食雲吞麵嗰啲開包裝嘅啫嘛，梗係食呢一個煙粉㗎啦。佢話廣州都唔係冇，但係難揾啲啊！我哋又分享咗琴晚我哋嘅經歷啦，佢都話都係幾好嘅，呢邊唔會差嘅啊！呢個咧芫茜味就香啲咗，但係豬油香一樣都係有嘅。同埋先頭見到有個靚女嚟到呢度，當地人嚟嘅，咁都係食呢個嚇。麵嘅味道啊、風味啊、口感啊，粉我食過㗎。同琴日嘅大同小異，都係之前講嘅，都係鹼水麵咁啊彈牙嘅，但係鹼水咧冇琴日咁濃，琴日個鹼水濃咗少少，但係即係我接受到嘅嚇。啊，仲有廚師哥哥就教啦，呢個你一定要趁熱食，千祈唔好擺咁凍。所以我其他嘢食都冇攞，先食到呢樣先。好。唔溝啊，俾啲嚟嘅。嚟到意粉啦，咁之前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其實我係更喜歡呢啲粉嘅。咁啊當然啦，麵都中意，試下啲粉先。呢種係似嗰種河源嗰啲客家米粉啊。呢個感覺佢啲芫茜味冇咁濃啊，即係我食過一樣嘢，好香。個豬油嗰啲香，睇呢個一下拔落，本身嗰啲口感會再爽口啲嘅。但係如果係講溫柔咧，就麵溫柔啲。呢個咧係爽口啲類嘅食物啦，咁咧腸仔，一個就係先頭所講嘅煎燒餅啊、燒餅啊，咁仲有咖啡啦。唔貴有個好處就係可以食到當地嘅美食啊，包括我哋去過幾次。係全貴嘅，桔子好似唔多嚇，同埋桔子都幾孤寒嘅，雖然同一期下，桔子係啊，全貴就唔理你幾多個人去食嘅，佢又唔會有門人喺門口守住。咁當然啦，全貴亦都貴啲，桔子貴係。桔子貴咩？桔子貴，桔子貴過全貴嘅，我覺得。呢次桔子都麻麻地嘅感覺。有一次啊，啲甲醛味啊，勁到脆嘅佢係好多一層一層嘅，中間有啲梅菜咁嘅東西咯，細細件嚇。咁啊，就算係冇麵包都冇問題。我哋食飽睇下風景，曬下太陽，都幾靚啊！呢邊番禺池下邊仲有一個好似客家圍屋咁嘅地方㗎，下邊就有一個。之前我係想買張。喂，你睇下下邊，你睇下下邊先啊！我哋呢個酒店咧，同樣都係會有洗衣房同埋健身室嘅，有兩部跑步機。哇！中意健身嘅啲人啊，不過我哋唔中意健身。係啊。好難。仲有水啦、毛巾啦、一應俱全啊、衫啦嚇，可以一路喺度健身，一路睇下下邊個公園啲人喺度散步咯。呢個好有趣，呢個真係唔知咩嚟。呢個好似個公園定博物館。出發過去千佛寺啊，千佛塔啊，名都唔記得人啦。咁啊比較有趣嘅就係我哋而家準備經過前邊呢條橋，就叫做廣州大橋。係咯。我都係嚟到先，點解咧就唔知啦。有冇知道觀眾請告訴我。我覺得應該係咪對口扶持？又唔好成日講對口扶持。佢咁啱可能個名啫，唔係嗰啲，你去到尋日嗰個地方都見到番禺咁樣啫嘛。尋日嗰個有。哇！你喺前邊呢啲屋幾多嚇？都右邊就恒大嘅，因為二手賣晒㗎啦。跨過梅江。廣州大橋啦。都幾多屋㗎喎嚇，好似海印橋咯，睇個樣㗎嚇。好新啊！呢一區。好新。呢一區係好新。呢邊揸車都幾舒服，唔似舊區。不過舊區咧人多車多一回事，但係咧開慢啲嘅咧。但係食嘢多啫。係，但係食嘢又多。呢邊就少啲咧。路牌都未寫啊嗱。係啊，路牌都未寫身度。
度轉作。哇！呢度恒大嘅嗰啲屋，咁啊交到樓都好嘅，交到樓嘅。好交樓。係。呢邊一片係住宅區啊嚇！哇！一片一片。都有人住㗎，全部都樓。係啊，都幾多人住㗎都。唔係話冇人住，全部都。下邊你又見到有人行，係嘛？即係應該係賣晒。賣晒嘅，應該交樓情況係幾好啊！一片一片咁，條路又闊，啲橋又新，嚇。人又少。人又少。舒服。唔似去咗一個即係，其實好老實講啊，平心而論呢度唔算一線二線城市，平心而論。但係睇上去即係幸福感都幾高啊！暫時睇見，當地人可以選擇佢喜歡的工作。我終於見到有人等。又等巴士。巴士啦，哇！我第一次見。終於見到人等巴士啦。點解唔打部電雞咧？嘿，人哋有人哋嘅生活，人哋中意咁樣係嘛？或者佢想去好遠嘅地方咧？啊！呢一區幾好，呢一區幾有生活氣息嗬。嗱，嗰度有肯德基。又有肯德基，左邊又有我見到有水果店。咁梗係新啊，住得舒服啦。咁梗係新好過舊嘅。不過廣州冇得搞啫嘛。係。老城區。係。嗰啲車都係，反而我見到特斯拉係會少啲，電車唔係冇，都有。有別墅區。中意翻啲國產新能源多啲。大概都係5000零蚊一方。有車就日本車啦，呢啲5000幾係嘛？係啊。咁幾好喎。5000到7000咯。係，先頭睇過，冇錯。人口就真係少啦。真係少啊！外來人少啊，最主要。係啊，佢人口係幾多啊？50萬啊？50萬人口咋？50先頭睇過㗎嘛。主要係常住人口比戶籍人口少啊。係啊，廣州係幾多啊？2000。冇統計都唔夠膽統計。唔夠膽統計。啲人話計埋佛山。3000。2500萬。2500。表面就寫啊1800。寫1800。係啊。啱，好啦，咁我哋嚟到山腳底，我哋咧就導航咗上到去山頂停車場嘅，睇下得唔得啦。如果要行咧，我就唔上噶啦，好老實講啊嚇，睇下上唔上到去啦。就係上邊嗰個千佛塔，冇錯嘛。千佛塔啊！上唔到喺度睇下都好啊。我唔係好中意行山。係啊，行山就唔好搞啦。沙灘就可以喎。遊客車輛請進停車場喎，咁即係唔得啦。我哋又嚟到停車場，原先諗住上山停車嘅我哋咧，就已經知道肯定不可能啦嚇。又係可以喺度睇到呢個好多旅遊巴。呢個係燕磨咖啡，環遊中國呢啲人哋先係旅行嚟嘅。係咯。我哋嗰啲叫觀光，充其量。我哋真係叫觀光嚟嘅。仲要係嗰個轆仲要降。係啊，仲要升高咗，點解咧？我唔知。又有一部係，好似呢部靚啲個係依維可嘅改裝，呢部係日本嘅。老婆就話呢部靚啲，呢部大啲。佢上邊有嗰啲太陽能板嘅，呢個係咩啊？老婆睇到蒙古人客咩龍江，你識唔識字啊？內蒙古。嗰個吉林。嗰就吉林啊。咁啊，北方的朋友都是這樣嚟廣東遊玩嘅，喺個高速度慢慢開，慢慢開。咁啊，路上咧又喺度賣下咖啡，咁你話賺唔賺到錢？佢哋唔係求賺錢嘅嚇，即係靠賣杯咖啡可以支撐到嚟呢度係支撐唔到嘅，但係生活態度。咁我哋就上千佛塔睇下啦，盡量睇下去到幾多就幾多啦嚇。喺度敲緊鼓啦。
就係千佛塔，咁啊當地人咧又可能會叫千佛寶塔。呢度仲有祈求國泰民安、水陸大齋聖會。啱好今日亦都係仲係呢個時間裏邊嘅。係啊，千佛寶塔咧就每日免費都係開放嘅，咁啊朝頭早8點到傍晚嘅5點咯。相傳啊，千佛寶塔呢度咧係可以追溯到南漢大寶8年，即係公元965年嘅。965年啊嚇，咁啊從嗰個時候咧就開始有南遷嘅居民嚟到呢邊啦。965年。係啊，咁當然啦，而家呢個千佛寶塔咧就90年重新翻新過嘅，咁但係咧都係原址翻新，咁啊名係叫翻呢個名嘅，都幾有歷史建築意義嘅。965年，係啊，而家係2025年，千幾年前。係啊，965年我哋呢個氏族都仲未遷過嚟廣東，仲未做廣東人嘅時候，呢個千佛塔已經落成咗。係咯，我哋都未嚟廣東啊。係啊，我哋都仲未做廣東人，即係祖先啦，梗係。係啊。我990年啊嘛，我哋族譜寫，相信佢都係差唔多。宋朝嘅時候，都係好值得嚟嘅。係啊，佢有獨特嘅文化，客家文化啊。而且食嘅嘢就啱食。係，又唔會死貴。係咯，仲有啲人真係都幾 nice 啲人，都幾願意傾偈，同埋嗰時候煮嘢食嗰個叔叔咁樣幾開心，個大廚。南無阿彌陀佛，我諗我哋未必上得到去，喺下邊祈下福算啦。咁高喎，離遠睇啊近啊嚇。唔係好高。唔係好高啊？壽山高過佢。越秀山高過佢啊！但係就好多塔咯，真係。嗱，呢度有一個塔。唉，10層樓到啦。係。千佛塔呢度咧，呢個面積係比較大啊，包括大東岩塔啦、油岩寺咁嘅景區㗎。咁如果係時間充裕嘅話咧，就個地方梗係行晒最好啦嚇。但係時間都需要預備多一啲咯。係喎，又有鰲魚喎。其實啲建築做嶺南建築。好多時喺個屋頂都有鰲魚嘅，有好多古仔可以睇到屋頂，黃色頂啊！呢個係咁頭咧，我哋去睇咗普賢菩薩啊，咁啊都好莊嚴啊！佢嗰個佛像咧係玉石嚟嘅，幾靚嘅都過啦。應該叫廣東話叫彌勒佛嚇，笑得好開心嗰個咧，好開心，最緊要開心。我哋又嚟到千佛塔啦，就喺呢度啦。咁呢度係真係睇見佢塔身有好多佛像㗎。咁當然啦，我哋係只能嚟到平台呢度咯。千佛寶塔係啊，嗰度寫住。我哋上咗個塔落翻嚟啦，依家因為上邊好多人喺度禮佛，我哋就唔多拍攝啦嚇。但係好值得嚟，好值得嚟。嚟下啦。係，好值得嚟。一路上到大概慢慢行，你一路行一路講嘢就梗係攰。唔係好吃力嘅啫。即係都冇幾好，幾好。佢又可以比呢度再高啲啊，可以望到好遠梅州市嘅景色咯，幾好嘅，好安靜、好莊嚴嘅感覺。我哋都以為上唔到個塔嗰度嘅，都上得到。即係佢慢慢行，一層一層慢慢上去。我哋離開呢個千佛塔啦，咁啊，去博物館行。去博物館啦。呢邊都幾多嘢玩㗎，其實都即係多嘢睇啊！有公交車過嚟，5部公交車有。佛塔嘅旁邊就係天主教堂。係啦。哇！真係融合啊，文化交融啊！夠晒融合啊！一區都可以啦，生活區，好多飯店啊！呢條路係咪晚黑行過？好似係。哇！要咁多旅遊巴嘅？
山大橋。天佛塔啊，去過。中國客家博物館而家去。呢條就東山大橋。哇！啲旅遊巴，哇！而家唔知有冇車位可以俾你停。哇！咁誇張嘅，潮州旅遊巴嚟嘅喎。經過幾分鐘咧，我哋又嚟到睇博物館啦。先頭其實我哋係去過華僑博物館㗎，咁啊去到門口睇見，喂，好細啊，個規模唔夠呢度大啊，咁啊所以咧就多方考慮，都係過翻嚟呢個客家博物館。我仲有好多旅遊巴停住嘅，咁啊停車場又夠大又唔使錢，我哋喺呢度行入去。咁其實兩個博物館咧離得非常之近嘅咋，隔咗一條過江橋嘅啫，都好多車㗎噃。本地車牌啦，浙江啦嚇，呢度仲勁啊！係叫中國客家博物館。我之後不停喺度講話梅州客家博物館，不是，係中國客家博物館。門口仲見到呢度有個井喎，飲水思源係個井嚟嘅，真井啊！咁就封住咗啦嚇，好多旅行團添喎。我今日係星期二嚟㗎，天氣正好。旅遊咪啱啦，係非常好啊！停車唔使錢。廣東啊講。其實咧喺梅州呢度咧都幾好，好多地方都唔使收錢㗎，唔係話呢度又收你5蚊，嗰度又收你8蚊，係啊。都係啲景點又唔使錢喎。嗱，即使係琴晚嗰度咧，我哋就停咗入去裏邊嗰個小區裏邊啫。其實外邊都係有免費停車場，不過夜晚我揾唔到咁解嘅啫，唔係話下下就有錢咁嘅啊。係咯。幾好。即係同埋佢食嘅嘢，哪怕喺景區都好平，好平啊！呢度博物館又唔使錢。呢度咧據說以前係一個火車站嚟㗎，係啊。咁啊佢改建咗，隔離係新建咗、加建咗一個博物館嘅。咁啊呢個咧應該就舊火車站嘅地方嚟㗎啦，應該係咯，嚇。係啊，秋遊啊，可能係啊。好㗎，學下呢啲文化嘅嘢，係本地嘅達夫樓呢邊係叫做。仲有咧，琴日啊，今朝我講喺有邊啲地方會有好多客家人講客家話，講漏咗個地方啊，台灣都即係除咗閩南人咧，都係好多客家人嘅，係啊，佢哋都係會講客家話嘅。咁啊，當然係閩南為主。啲車站呢邊就應該框架結構冇乜大變化嘅，咁但係用就肯定冇用，同埋都翻新過㗎啦。啊，上邊嗰啲窗花好西洋式嘅，而且你諗下當時啊，有鐘呢樣東西係好難得㗎，要睇鐘啊去車站先睇到嘅。呢度睇到。呢個係咪足球公園？係啊，琴日我哋咪去過咯。我哋去過啊，不過冇入到去啫嘛。呢個去過啦，係啊。佢足球場係好多㗎，係啊。哦。先頭我哋喺佛寺隔離都見到有足球場㗎。好犀利喎！佢哋踢足球。係啊。係咩？除咗睇片以外，仲有2條梁啊，呢堅嘢嚟㗎喎。係咪隔離有火車站㗎？係嗰啲屋嗰啲梁。呢度咧就係博物館啦。咁啊，通常喺博物館咧，先係講呢度幾時開始有人居住嘅。咁啊，開始居住出現人類啊，中國內地啊嚇，一定係黃河流域㗎啦。咁然之後再發源開去。咁啊，發源開去之後咧，就先秦時代啊，就係咁啦。咁啊，呢度先秦時代嘅梅州。中國人咧，通常嘅文明啊，都係出現喺有水嘅地方㗎。呢度有江啊嘛，梅江啊嘛，咁啊，所以咧先秦時期咧開始就有人住㗎啦。咁啊，先秦時期咧呢度咧都係屬於南越嘅，咁其實好大地方都係屬於南越㗎嚇。仲可以揾到呢個勁啊，梅西鎮，係啊，喺中文唔係喺內地美斯就係梅西啦，勁唔勁？喺佢個鎮嗰度揾到呢個新石器時代嘅遺址啊！呢個係早過先秦時期㗎啦。呢啲咧，呢個會唔會堅嘢嚟嘅咧？當時已經有罐㗎喎。呢個勁啊！呢個係
戰國啊，唔係複製品咯，但係佢冇寫係複製品嘅喎。戰國等我揾下有冇寫住複製品，大家覺得係咪複製品？唔係啊，呢個堅嘢啊，喂，戰國啊，叫做漢青釉個字諗到啊，3級呢個陶罐嚟嘅，哦。漢代會唔會咧？但漢代唔係咁樣嘅格局嘅喎，唔識啊嚇。唐代啊，上邊嗰啲花紋嗰啲裂紋啊，又有唔同嘅。有幾大啊？去到邊度？南越好大。南越咪基本係以廣東為主咯。桂林我見到。揭陽。嗱，嗰幾個嶺啊，嗰5個嶺咁咪南嶺咯。咩嶺、騎田嶺咩嶺嗰幾個，過咗嗰度就湖南㗎啦。所以咧，一過咗湖南嗰啲氣候又唔同啦嚇。係啦，呢度啊嚇，先頭咪話嗰件咧堅嘢咧，佢裏邊後邊有冇寫複製品3個字㗎？呢個係秦漢啊，秦漢時期嘅陶罐嚟嘅，不過係複製品。書信往來嗰啲印係啊，嗰個印啊，就係尋日睇嗰啲啊，不過後期攞蠟嚟整啫嘛。係早期就冇咁多蠟嘅。攞泥嚟整啊。係仲交關添。戰國呢個商啊，商啊，佢係嗰啲中文字，大家識讀幾多個啊？最尾嗰個係甲字啊。商啲字全部夾埋一齊，唔知咩嚟嘅。甲沙夫圖。唔知乜字？係啊，可能拜神啊，我估係嘛？上面有四。但係咁喎，佢係商啊，係咪即係商朝咁解咧？都算啦，隔離呢個仲勁，呢個係春秋嘅，春秋啊早過戰國嘅。哦，呢個講趙佗嘅古仔啊。係啊。係嘛？全部都係中原過嚟嘅，其實係。肯定㗎啦。係啊，包括我哋啲祖先都係中原過嚟嘅。都係啊，只不過幾時嚟咁解啫嘛。係啊。其實廣東人先至係真正嘅漢人啊！有呢個又係戰國嘅，先頭嗰啲咧講先秦時期啊、春秋戰國啊，大家冇乜概念咧，呢啲就開始有概念啦嚇。北宋開寶4年，公元971年，咁喺呢度咧就最初係叫荊州嘅，後尾就變咗叫梅州啦。咁啊971年咧就又好接近先頭咧，我哋睇嗰個千佛塔嗰度咧，嗰啲年份嚟㗎啦，係咪？興寧個名仲早過梅州喎，大埔亦都係啊，梅縣係公元479年咯，好勁啊！見到5羊石雕，原來咧係5華石雕而嚟㗎。包括2個地方啊，南越王博物館面前嗰2隻神獸，係啊，同埋5羊石雕都係出自5華石雕。佢嚟咧仲有華僑之鄉啦，啊呢度個篇幅就係講5大洲80幾個國家，咁啊仲有啊先頭咧，其實我哋就去過呢個門口，但係咧就唔知係人哋學習緊定點嘅，就入唔到去啊！華僑之鄉。我哋又嚟到呢度充電啊，特斯拉啊快啊嘛，同埋包有充電樁嘅，咁都 OK 啊，行到100啦。咁啊，等一等，充到有得300零就夠噶啦。話係咁嘅，喺度充陣電先。咁咧，而家係啱好12點啦。咁啊，12點之後咧，我哋就翻去東匯城行一行，然之後咧，退房。咁啊，呢幾件事先後做啦。做完咧，去食個午餐，因為而家咧都仲有啲飽，就唔使食午餐住咁咯。咁啊，食完之後全部搞掂晒，我哋就會去惠州嘅。創傑金融中心似係佢當地啲新區嘅啲金融中心喎，我覺得高樓大廈幾鬼多。個廣告係咩啊？4房總價53萬起啊，面積起碼有91平方米啊！睇唔睇到紅色嗰度咩未起嘅？起咗未咧？雲山所向
應該就唔係呢度。一經過咧，呢度又唔係旅遊區啊！呢度附近咧好多嗰啲寫字樓㗎，始終有寫字樓嘛，係咪先？因為梅縣咧、梅州咧下屬有管住咁多個區域，包括嗱呢度又有我哋會見到法院啦，先後其實隔離就係法院嚟㗎啦。咁啊，仲有電話公司啊，中國電信、中國移動嗰啲啦，甚至乎電力啊、南方電網都喺呢度附近嘅。得了，廣州銀行仲喺呢度辦公添，幾多人㗎喎呢一區？有人就有錢㗎啦，啲車又有幾密，又有電雞。琴日我揾嗰啲數據話呢度得50萬常住人口，我覺得個數據係錯嘅，點可能啊？係咪？我睇500萬都唔止啊！50萬常住人口應該個數據係錯嘅，我覺得。點止啊？你睇下。其實都有啲外來人嘅，有啲嗰啲乜東北菜啊，係啊，燒烤嗰啲都有。係啊，單單充一充電咁，我哋就走啊，翻去退房先啦。咁我哋都係，因為佢要2點鐘退房。到時啊食飯急急忙忙啊無謂啦嚇。我哋揾到間好得意嘅餐廳，又係嗰啲客家圍屋嗰啲咁啊。呢都冇報啊！係啊，呢一個區域新區。我哋今日又去第二個區域啦！哇，成個梅州都去到好多嘅地方。咁啊，尋晚係上橋嘅，尋晚。咁啊，今日就係唔上橋啦。依個區域食嗰個中客家菜。客家菜。就幾百米就到嘅。就喺前邊往右轉。呢邊都好多人住㗎啦，都。農屋。停車。係啊。個名就係叫呢個啦。咦，好似係喎。係啊。擺滿碌柚啦，停車先啦，好冇？人哋講咗停車前邊。哇！真係成個梅州都行咗好多地方，新區、舊區、旅遊區、老街，跟住村入邊嘅小食同埋客家菜。咁我今次嚟一間酒樓啦。別有洞天喎！喺外邊睇就完全唔覺喎，哇！入到嚟咁喎，係真係圍屋餐廳嚟嘅。唔係跟住靚女姐姐入去裏邊啊，好古色古香。喂，有少少似我哋尋日去嗰個。係球王故居係。裝修，不過佢多咗個雲。好特別喎，好特別喎！喺外邊完全睇唔到㗎。係啊，仲喺度福祿壽全添喎，有個喜字。呢係石樓梯㗎喎。靚女帶住我哋參觀，一間房一間房咁嘅。係，因為我哋想要間比較特色嘅房間，咁佢哋都會安排嘅。而家執緊房，我哋睇下呢度先。承德樓都係有古仔嘅。梁氏家族啊，同梁氏宗祠啊，係啊，1858年，咪仲耐過蓮香樓嚇。承德樓鹽焗雞呢個要食啦。鹽焗雞佢係咁樣揼開㗎，85蚊半隻，呢個可以試下嚇。仲有燒肉煎麻雞68蚊半隻，呢個68蚊半隻。咁仲有乳鴿啦。豬頭皮，呢啲廣州見唔到啊！牛扒，有筍苦筍煲，32蚊嘅喎。裏邊有啲肉嘅筍咁啊，應該蒸肉丸啦，又有，不過佢又唔係好昂貴喎，20幾蚊都有交易嘅喎，五花肉咁。河蝦36蚊一粒嚇，梅州醃牛肉都有添，48蚊一粒。可以啊，炒豬腸，我個餐牌都幾大喎，好多客家菜嘅，葱頭撈豆腐，唔係豆腐係腐竹，幾薄，呢個可以考慮。都揾到座位啦，非常之有特色同埋好火爆啊！呢間全部都係包房，第一嚇，第二咧就係啱啱先執好台，搞好衞生啫。啲客家圍屋裏邊食嘅，佢係翻新過嘅，外邊仲係喺度瓦片㗎。
啲門咧間隔咧都仲係木嘅，原汁原味。先頭大家睇到嗰個菜牌啦，價錢亦都唔係好可人聽聞。都可以，你落佢可以收得好貴嘅咁樣嘅，因為佢少啊嘛。少啊！雞68蚊係半隻喎，唔係一嚟喎，記住啊！呢啲可以收得好貴。可以收得好貴咁啊！仲叫做咩啊？小食咯，小食過嗰啲嘢，未食過係啊，我哋都係啲未食過嘅，好有趣。係。等陣就知啦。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客家鹽焗雞，勁喎！好正。個碟都好有特色㗎，係嘛？哇！好正。好正。邊呢個爐就係咁嘅，佢嘅雞熱住嘅，好似有個圍屋咁啊。佢係半隻雞份量都幾多啊？係啊。呢度實正宗咯，嗬。係啊。佢係手撕啊？手撕。有少少好似水晶雞絲嗰種。係咧幾健康嘅，反而將個皮搣開咗，咁你又唔食皮又得嚇，淨係食肉又得。又有雞肉味，個雞皮又幾滑，可以啊。都好多客家人。係深圳都好多客家人，呢個咧回憶起我哋曾經有一次去深圳食過一次，就係咁上下格局。嗰次仲要好似係唔係揸車去㗎？嗰次去深圳係嘛？唔記得啦。啱疫情之後無奈咁嘅，好似係。客家圍屋係好有特色嘅，其實咧。喺梅州呢度又有啦，深圳原來都有嘅。中山我哋去過。中山我哋去過有，咁啊江西係好多嘅嚇。江西都有。哇，有嘢食喎，食嘢先。蒸雙丸係啊，我哋嚟到呢邊。客家蒸雙。蒸雙丸未食，食埋先同大家講圍屋啦。嗰個鹽焗雞、客家鹹雞喺廣州有得食啊嚇。呢度係正宗啲，但係呢個咧肯定未食過啦喺廣州。呢個小食啦。通常咧，客家蒸雙丸咧就分咗兩種嘅，芋頭丸同埋蘿蔔丸。咁啊，呢個應該就唔係芋頭丸啦。另外一個咧係豬肉丸同埋蘿蔔丸。咁樣我照咁樣睇個樣睇嚟咧，呢個應該係豬肉丸，呢個應該係蘿蔔丸，係嘛？試過就知啦嚇。豬肉咧係要手打先至得㗎喎，應該係太汁啩，因為我當地嗰啲。辣椒醬啊，就係呢個，應該當地啲蒜蓉辣椒醬啊，甜㗎。好濃。佢食嗰個蘿蔔，係咪蘿蔔丸啊？係啊。好濃蘿蔔味，有少少似蘿蔔糕。哦，真係手打，呢個肉丸嚟嘅，加埋嗰啲麵粉，有啲胡椒味嘅，睇唔睇到？我啲手捶打咁樣出嚟喎，仲有啲木薯粉喺裏邊，佢用木薯粉嚟做定型嘅，係啦，所以嗱夾起身就咁啊，黐住個筷子啊，唔係筷子工好啊，筷子工固之然好啊嚇，但係佢係黐住。你嗰個係咩魚？豬肉。豬肉。呢啲係咩啊？豬肉。再加嗰個。即係混咗豬肉落去。係啊。係啊，好清新嘅其實。試下加到豬肉嘅。又係一種客家文化嘅傳承，就係咧以團圓一家人咁解啊。正如我琴日所講啊嚇。哇！好辣喎呢個辣椒醬，不過好香。客家人咧就講一家人嘅，係嘛？咁咧，所以咧圍龍屋呢度亦都係一種代表嚟㗎。呢個辣椒醬好食啊！係嘛？梗係好食啊！有冇得賣啊？超市咪有得賣咯，但係好辣㗎。好辣，但係好香。點少少咁啊夠啦。好正喎！蒜蓉辣椒醬。掉晒啲味出嚟。講翻圍龍屋先嚇，圍龍屋咧有幾個代表嘅，第一個就係江西龍南，咁啊嗰度係可能最大㗎啦，好大嘅嚇。就喺我上次去贛州嗰度有，不過我冇去過。咁啊第二個咧，亦都係江西龍南，但係呢個名叫燕翼圍，亦都係喺贛州嘅。咁啊再嚟咧就係呢度啦，呢度咧梅州嘅龍屋咧，佢就有少少叫龍屋，有少少半月形咁樣嘅一種特色嘅。有四方嘅。係啦，有啲係四方，有啲係全部都係圓嘅。呢一種咧，我哋見過幾次都係半圓。會舉咗少少去咁，但係咧都係一個精神，就係一家人住埋一齊，
咁樣，咁可以遇到好多貨都係同性，係亦都預防外敵咁嘅目的係同呢個開平嘅碉樓就係異曲同工之妙。碉樓係海外翻嚟，係碉樓海外翻嚟玩機關槍咯。係啊，呢個係蘿蔔絲啊，仲有呢個叫大埔蒸筍板。咁咧大埔我哋未去過，其實咧都係梅州呢邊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嚟㗎嚇。好嗰啲筍板咧，嗰個皮啊半透明㗎喎，可以睇到裏邊嗰啲餡料嘅。咁啊都係個皮咧就係用木薯粉同埋芋頭啊，咁啊好煙韌嘅。裏邊咧就係竹筍啦，同埋一啲肉。哇！咁大隻，好似一隻餃子咁啊，似唔似？竹筍嚟。係。尋日我哋食嗰啲咧就餃子咁。但係咁喎，呢個咧有少少唔同，裏邊會有蝦米，又點解會係咁咧？嗱，通常我上一集都講過啦，蝦米通常都係沿海嘅地方先至會出現噶嘛。咁點解大埔呢度出現蝦米咧？其實我係唔知嘅，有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下。就係呢個有冇咧，我就唔知啦。哦，呢個係筍嚟嘅啫，裏邊淨係得同埋一啲芋頭絲。估下啦，因為咧始終大埔可能海外華僑比較多，咁啊出到去咧改良咗。通常呢啲都好容易改良嘅。點解咁似嘅？全部嗰啲係啊，全部好似啊，仲有呢個先得意啊！呢個當地小食嘅精味烤板，應該咁讀啊。呢度有一樽調味料，豉油嚟嘅，我估應該係，因為我睇人食過啊，倒落去攪，哦唔係紅糖啊，紅糖甜品嚟㗎，係啊，好似係啲紅糖嚟嘅，咁攪勻去食嘅。梅州呢邊好多用木薯粉啊，可能應該係會薯仔比較多。木薯係咪用薯仔㗎？唔係，又唔同木薯還木薯係嘛？好明顯我唔識㗎。好似一樖木咁樣啊，即係樹蛋糕㗎嘛。哦。然之後底下啲根啊嘛。哦，好明顯佢熟過我。嚟仲呢個酒釀雪糕，係啊，有酒精㗎。酒釀雪糕。係啊。除咗客家鹹雞食過，其他都未食過。今次呢一餐可以試晒，幾好啊！唔係，至於酒呢個咧，我係唔識啊，真係有酒嘅。之後問過嗰個姐姐啦，咁啊佢食啊。嗰個豉油咁，唔敢倒好多啊，因為唔知係咪未夠啊嘛。到時豉油咁啊抵。咁佢攪勻嚟食嘅，攪爛佢，攪勻撈貓飯咁。哦，啲紅糖。係咪紅糖啊？聞到味啊！佢有少少熱嘅嗰個糕，不過咧就有啲冇咁黏口嘅嚇。咁啊紅糖係冇問題啊，加多啲都得嘅嚇。唔好加咁多，我就唔使食飯。呢啲全部都有澱粉，我哋唔叫白飯嘅啦。唔算好鹹啲嘢。都幾好玩呢度。係，即係好多嘢。仲有機會再嚟，同埋仲有幾個地方我哋都未去。譬如話客天下啦，據說嗰度都係唔錯，又係呢種遺屋嚟嘅。好彩今日嚟咗呢一度食飯就冇去嗰度，唔會留遺憾嘅啫。咁但係我哋都會喺度參觀下嘅嚇。另外仲有就係大埔係可以再睇下嗰啲遺屋，好似迷宮咁啊呢度。點解會似迷宮咧？就係你叫我行翻出去都未必。係啊，行翻出去唔識路啊！140幾年歷史啊！140幾。係啊。嗰個廣州蓮香樓都未有咁耐歷史啊。唔同嘅建築。係唔同嘅。我唔敢試啊！老婆講到非常之好，佢酒味好香，佢唔係話辣曬口嗰隻。香。食到有酒味嘅，好香嘅，香嘅，甜嘅，但唔係話咩士多啤梨嗰種香甜，而係酒香嘅，幾好食下。幾好食啊！好特別呢度啲食物。係啊，值得再嚟一次。都埋單131蚊。咁啊，都幾有特色嘅菜啦嚇。係啊，未食過。幾過癮啊！係。
飽飽又要落翻呢個樓梯啦，震啊！唔係我震啊，係間屋震啊，唔敢太大力啊！如果唔係上次喺咩嗰度，點解唔俾你上啊？係嘅，幾有特色呢度真係。啲食物又唔係千篇一律，裝修啊更加唔使講啦。咁我哋行翻喺呢度出去，如果唔係大概知道個方位，又或者咁講啦，嚟嘅時候咧，如果冇人帶咧，係上唔到我哋嗰個餐廳嗰度嘅，一定上唔到啊！真係一個圍籠屋啊，仲有呢度勁啊！大家睇唔到呢個係咩？有冇見咁大嘅鼓啊？呢個係個鼓嚟㗎，啊，係啊，個鼓嚟㗎。好似個人咁高啊！呢啲圍屋咧，去到落雨嘅時候更有味道啊！啲雨水滴落嚟，上次我哋去中山咪見過咯。原來有83間房喺呢度，中間仲有一個拜堂成親嘅好地方。下又一間房，行下又一間房，有一頂花橋添，可以坐入去影翻張靚相啊！而家差唔多2點半啦，過2點啦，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呢度仲有啲賣嘢食嘅地方，應該呢度出翻去啦，係嘛？喺呢度出去，係呢度酒家出口。呢度別有洞天啊！啱先喺門口經過嘅時候，以為係一個小飯館，小到不能再小嗰種，萬都諗唔到呢度出得翻去，就係呢一個啦。咁啊，客家圍樓門口啊，養下雞曬太陽，咁啊翻入去咧就自己屋企咯。咁係咪係一個半圓形嘅？咁啊喺梅州呢度嘅行程就告一段落，我哋會去惠州嘅嚇，唔直接翻廣州住啊，因為去惠州都要成接近3個鐘頭嘅。好玩，一切都好，就係遠咗啲啲咁多，一切都好。係，就係遠咗啲啲咁多嘅啫，一切都好，仲會再嚟嘅我哋，下次仲會再嚟嘅。咁啊喺呢度去惠州嘅話，我哋中間會去一個服務區，就唔好好似嗰日咁樣搞到咁悶啦嚇。咁啊，下集見，惠州見。